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魔童。當大家又見到我嘅時候，即係代表住又準備新嘅一年啦。今年係2025，出年就係2026啦。嗱，2026唔係講玩，將會係好可怕、好可怕嘅一年。大家要有定心理準備。赤馬紅羊劫開始嘅一年，赤馬紅羊劫係60年一遇，火象能量特別強，較容易出現戰爭、政局變動、天災或社會動盪嘅週期嚟嘅。咁而喺赤馬紅羊劫下所發生過嘅事分別有：西漢時期漢高祖劉邦駕崩，呂氏專權；唐朝時期武則天入宮，開始奪權之路；北宋時期靖康之變爆發，北宋亡。近代少少嘅分別有：1906年風災長江水患；1907年黃花崗起義，大清逐漸步向滅亡；1966年文革爆發。由此可見，呢個赤馬紅羊劫一啲都唔嘢少，所以來年2026，大家真係睇路執生啦，凶多吉少，政治、經濟各方面都唔會話好得去邊㗎啦，戰爭只會越嚟越多，越嚟越激烈，和平諗多咗啦，越嚟越能搵食啦。喺2026仲有份嘢可以做下，經已好好㗎啦。咁跟住好似雲福苑大火咁樣嘅災難，亦都會越嚟越多。一句講晒，2026一啲都唔嘢少，大家睇路自求多福啦。咁喺呢個赤馬紅羊劫底下，我哋可以做嘅嘢就只有做多啲好事啦。唔好做衰嘢嗱，好人有好報，人善天不欺嘅，做多啲好事係可以有效咁樣減低赤馬紅羊劫對自身嘅影響嘅。2026祝大家好運。